如果各位係有70零萬嘅 budget， 想喺 Richmond 一個靜中帶旺嘅地方買一個2房1廳接近1000尺嘅單位，今日呢，我就想介紹我獨家盤16019099 Cook Road， 係呢一個盤呢係 Concord 打造㗎。我哋一陣呢就馬上開箱。咁點解我哋嚟呢個公園 Garden City Park 嘅呢？因為呢行1分鐘就到呢度啦。咁呢個咁大嘅花園就係屬於你㗎啦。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廳，咁雖然佢11年房齡啦，但係咧你見到個廁所咧都配套起缸嘅設備嘅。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呢個單位咧總共咧有955尺㗎，非常之實用。做晒層架喺度，哇，都已經係啲櫃桶唔使自己再去 IKEA 買嘢㗎啦。主人嘅洗手間就係 bathtub。係有浴缸嘅單星盤，所有啲嘢都做好晒㗎啦。入到嚟廚房有一個4頭爐頭，係用煤氣嘅。個 backlash 咧都係1幅過啦。咁你如果清潔都容易，咁啊可以有個窗喺度喎。咁啊非常之對流啦，呢度你就可以一路煮飯咧，一路睇住呢個城市景啦。翻到嚟呢邊咧，你會見到有個雪櫃啦，個 size 都好好喎。係大嘅雪櫃嚟嘅，用嘅電器咧都係一啲靚嘅電器嚟㗎。佢係用 Miele。咁過到嚟呢邊咧，你都見到好多層架嘅洗碗機咧，就喺呢度。咁亦都有個微波爐包埋嘅。咁呢度亦都好寬闊啦。如果有人入嚟斟水啊，你都可以喺度炒餸㗎喎。我哋嘅管理費咧係550蚊嘅，咁煤氣咧就已經包埋俾你㗎啦。入到嚟客廳咧，呢個955尺嘅客廳咧，佢咧就係非常之實用嘅。咁你會見到咧，嗱呢度咧就放你嘅 sofa 啦，做啲 virtual staging。你見到個 sofa 就係咁樣咧，平時你就喺度咁樣攤下。因為我哋西南角，所以咧佢咧就對流咧係非常好啦。個好大嘅 patio， 你又可以欣賞下好遠嘅城市景。到嚟呢個 second bedroom， 開咗窗之後咧真係好通風啊！下邊咧望住嗰個花園咧，係咪嗰個 Garden City？ 哇！直頭係見到啲細路哥喺度玩啊，上滑梯添喎。好清涼啊呢度，咁佢都係做咗有啲 closet 喺度啦，都好多儲物空間。呢個1601嘅單位咧，配備咗一個 EV charger， 所以如果你哋買新車就唔需要擔心冇地方叉電啦。好，咁咧，我哋就去 TNT 買埋餸先啦。由9099 Cook Road 咧，一路揸車2分鐘就嚟到你嘅生活商圈啦 ，Richmond Centre， 你哋熟啦，無論係食嘢、買嘢、玩嘅，乜都有啦。所以咧，你想係用70萬頭買個2房1廳嘅9099 Cook Road 單位啊，定抑或走去 Metro Town 買個1房咁上下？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中意我嘅片嘅，請你 subscribe、share 同埋訂閱我，咁你就會期期都收到地產嘅資訊㗎啦。